好啦，呢一個咧就係透鏡嘅呢一課咧嘅最後一部分啦。咁咧呢一課咧就只係得2張嘅工作紙啦、自主提綱啦。咁因為其實大家都頭先之前咧都已經學咗透鏡一啲嘅規則，咁跟住落嚟咧就會學一啲比較簡單少少嘅嘢嘅。我哋咧就會學呢一個叫做線性放大率嘅。好啦，咁咩叫線性放大率咧？其實我哋就即係話你之前學過啦，透鏡、凹鏡同埋凸透鏡，其實呢兩種鏡咧，咁其實咧都會令到一啲嘅影像咧放大或者係會縮細嘅。咁既然佢會識得放大，亦都會縮細，咁即係意味住佢會有佢嘅放大率。放大率越高，即係話佢嗰個放大得越勁啦。倒翻轉頭，如果佢個數值越細，甚至乎係低過1嘅話咧，就即係縮細咁解啦。其實我哋點樣去計咧？好簡單，線性放大率。Linear magnification， 咁咧我哋有個符號仔，英文符號叫做 m 啦，咁咧就係好簡單，我哋用個像嘅大小除翻物嘅大小就得啦。咁其實我哋攞邊個大小咧？好簡單，你可以攞佢個高啦，OK，因為佢會按比例地放大或者係縮細噶嘛。咁所以啦，我哋可以攞像嘅高除翻物嘅高就可以啦。或者第二樣做法，因為按比例噶嘛，咁所以咧其實佢亦都可以用像距除翻物距。咩叫像距啊？即係如果呢度係一塊透鏡啦，而呢個就係嗰個嘅物件啦，兩者之間個距離就叫做物距。如果佢喺呢度產生咗個影像，咁咧影像同埋鏡之間呢個嘅距離咧就叫做像距啦。咁我哋可以咁樣去做，得唔得？簡單啲嚟講，總言之，如果你用像高嘅話咧，就呢個就要除翻個物高；如果你上面係用像距嘅話咧，下面亦都要除翻個物距啦，得唔得？總言之，簡單啲講句啦，像除物。咁你可以自己咧畫隻公仔，有隻大笨象喺度除隻物，咁咧可以加深下你自己印象嘅。好啦，咁既然我哋知道啦，像距除翻物距就揾到個放大率啦，好簡單。咁我哋又睇睇呢一幅圖啦。我舉一個實例啊，假如果一個影像咧原本佢有2米高，好啦，經過咗透鏡之後，哇，佢放大咗喎，變成4米高。咁係人都知道佢即係多咗幾多，佢放大咗幾多倍啊？係啦，2倍啦。咁而呢啲係人都知嘅，咁但係點樣去計數咧？實際上如果真係要計數咧，好簡單啫。頭先講過啦，像除翻個物，咁我哋將個像嘅高4米除翻物嘅高2米，咁就得翻一個數值啦，就係2啦。咁所以個放大率咧就係2倍，好簡單咧。好啦，咁樣既然佢會有放大率，亦都會有機會縮細，咁我哋幾時候會放大，幾時會縮細？點樣睇到咧？好簡單，你睇翻個分數啦。如果當個像個高度細過物件嘅高度嘅話，咁得出嚟個數應該係會0點嘟嘅。OK， 呢個0點嘟即係意味住佢係細過1。咁所以啦，記住一樣嘢，如果線性放大率係等於1嘅話咧，個像同物嘅 size 係一樣嘅。但係如果計翻出嚟嗰條數，咦，佢係細過1嘅喎，咁即係話佢縮細。如果係大過1嘅話，即係話佢放大啦。好，跟住落嚟咧，咁我最後咧亦都會教大家一條嘅 formula 啦，叫做 lens formula 透鏡方程。咁透鏡方程呢條式咧，其實都非常好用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只係需要知道呢條式1/u 加1/v 等於1/f。你記住呢個唔好再用力學過嗰啲 u、v、f 嚟度落去啦。唔好以為呢個速率同埋摩擦力唔係，拋低晒所有嘅嘢佢，再由頭嚟過啦。我哋好 u， 我哋喺呢個叫做物距啦。即係鏡同埋物件之間嘅距離 ，v 係像距，像同物件之間嘅距離 ，f 係嗰個塊鏡嘅焦距。咁我哋只需要將好似而家咁樣，有塊鏡，有個物件 ，OK。咁我想揾究竟佢去到邊度成像呢？咁我哋只需要將相關嘅物距啦，同埋焦距嘅數值放入去，咁咧就可以得到像距。即係呢個嘅資料啦。好，咁但係咧，我哋點樣去真正去計數咧？記住，代數嘅時候會有少少嘅巧妙噶。第一，物距，我哋代數嘅時候，例如如果佢呢個距離係2米嘅話咧，物件同個鏡距離係2米嘅話咧，咁我哋梗係代2啦。咁無論係凹鏡又好，凸鏡又好，呢一個嘅物距，我哋只係需要代正數就得啦。好，跟住像距，咁像距一陣間再講啦，不如好啦。
焦距。好啦，而焦距咧，我哋咧就要小心啲啲啦，因為咧我哋就會有機會出現正數或者負數嘅。咁幾時焦距會係正，幾時會係負咧？其實好簡單啦，凸透鏡個焦距喺呢邊嘅，咁我哋當係正數。OK，凹鏡個焦距我哋用嘅時候用個焦點係用呢個位噶嘛，多數，所以呢邊正嘅話，右邊正，左邊就係負啦。其實同我哋之前力學數線嘅方法一樣嘅啫，右邊係正，左邊係負，所以我哋呢個位置嘅時候，佢係記住凸鏡所有嘅焦距都係正數，凹鏡所有嘅焦距都係負數。好啦。跟住落去啦，將呢個嘅數據做翻落去啦。我知道哇，原來呢一塊凸透鏡嘅焦距係1喎。好，咁即係呢個代2，呢個代正1。好啦，跟住最後咧就代晒落去。哇，計翻條數，記住要做翻個倒數，因為呢個係1/v。好，最後計到個 v 出嚟之後咧，個 v 咧就係呢個嘅距離啦。好，咁你都聰明嘅同學咧都會見到咧喺呢一度咧都會有少少嘅嘢出現咗㗎，就係如果我計出嚟個數係正數嘅話。記住呢個會係一個實像，即係會喺呢邊成像嘅，得唔得？好，如果件物件係虛像嘅話咧，就會出現負數，即係咩咧？就會喺呢個方向去度成像嘅，有冇問題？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透鏡方程特別要留意嘅嘢啦。OK，咁記住啦，要留意翻個正負號啦，默佢。幾時都係正，像佢如果係實像嘅話就係正數，如果係虛像嘅話就係負數。焦距係凸透鏡先係正數，凹透鏡係負數，記住佢啦。